個打關鬥喎。我上次去四川啊，嗱，佢打關鬥啦，真係。佢唔知喺度做咩？佢做咩喺嗰個位啊？佢摸自己啊？但係如果夏天就冇冷氣噶啦。係啊。熱鬼死！係啊，所以呢度好睇啲嘅呢度。呢個打關鬥喎。佢哋話打關鬥真係唔耐煩啊，其實我想話俾你。係咩？真係㗎？如果佢打關鬥，真係佢唔耐煩。佢話就夠鐘收工。好好睇嘅，其實睇住佢哋喐，好好睇，係啊，这个熊猫好好睇啊！老大哥，这个熊猫老大哥，宝宝，这里看到没有在睡觉的熊貓？哎呀，他不给我推到地。你打關鬥啊？我唔打喎。你講咗係咪打？係咯，唔知我唔講。啡下喎。我成日我心目中嗰隻貓係黑白㗎嘛，因為沖過涼啊。唔係啊，搞都係咁同我手講，假㗎，黑白係假㗎，佢係污糟啡㗎。咩玩波啊？玩波啊，好唔好啊？咩啊？我都幾中意睇佢哋喐。有冇嘢買啊？佢呢度賣嘅熊貓同頭先嗰度賣嘅熊貓唔同，係咩？咁邊度會靚啊？差唔多。靚啲就係啲造型冇，佢呢度嗰啲造型啊，咩大四方帽啊。我係嗰啲繁殖區全部都係咁樣嘅，啲格格咁樣。我上次去四川啊，嗱，佢打關鬥啦，真係。係啊，佢唔耐煩啊，打關鬥真係唔耐煩。